到馬來西亞第2日啊！咁我哋咧就安排咗呢個係被譽為最念念不忘嘅椰漿飯，咁係本地人都會食嘅嘢，可以望下超多訂單。咁平時都要排大排長龍，咁我哋今日就特登早啲嚟啦。咁呢一個時間係11點，咁大家可以望下出邊嘅人啦。OK， 好，咁啊入去啦。我哋今日為咗一次指定動作，多謝。你唔係唔食啊嘛？食啊！吸一吸油先。介紹下呢度最前面嘅嘢食先。咁首先咧有呢個椰漿飯啦，跟住然後咧就有呢個半生熟煎蛋，咩吐司，半生熟蛋吐司。跟住咧佢係俾成粒蛋嚟嘅，跟住然後你就要試翻一下開蛋。哇！跟住會翻油。跟住然後我哋要試食呢一個先。首先佢冇俾刀我哋㗎，所以咧叉同埋匙羹。哇！好似好脆咁喎個皮。我連埋少少飯先。好得喎。好香。佢個雞翼都好有椰子味嘅，點解？睇唔睇到啊？再皮係有椰香味。我哋啲好香脆。佢最面頭嗰啲係乜嚟嘅咧？我知啊，呢個就係煲雞髀味。嚇！嗱講真，三多唔係一，所以係幾年前食㗎啦。唔係嘅，三多嗰啲太厚啦個皮，你睇下呢個係幾年前食啦。薄嘅呢個皮，跟住之後佢咧仲要有嗰個脆脆多嘢係椰子味嘅脆脆嘢。我本身覺得好飽㗎嘛個人，而家開到胃口喎。我而家 feel 到啦，我頭先嗰嚿咧有啲酥酥先有，我而家淨係得呢啲味有。我頭先嗰嚿唔覺，嗰陣時係已經係唔知乜嚟嘅，咁但係佢呢啲醬一定係撈飯㗎啦，咁我撈一撈先，咁樣涼嘢醬嘅味，好味啊好味啊！我驚飛曬出街喎。OK， 我哋要佢呢個會唔會就係芥秧啊？咩嚟㗎？芥秧係咪啊？咁我哋攞錯咗係咪？嗰個咧，咁我哋要識啦，應該係咁樣演個半生熟蛋嗰啲炸嘢，跟住西多士之作嗰啲我知啦，佢咧係甜得嚟，有啲鹹香係哎呀！呢個好似係當地人會食嘅餐，但係好味。你覺得咧？我當時買咗咖啡。嗱，我哋啱啱咧就嗌咗凍咖啡小冰，係個小冰同小冰，我都係啊小甜嘅，加佢小甜嘅。你使唔使試過先啊？我未有口啊！小甜係好多，小甜係香港嘅正常甜咯，但係我覺得好飲喎。其實我唔係好識嘆咖啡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幾好飲嘅。你覺得咧？我都夠濃。香濃咖啡味 ，OK 嘅。佢至平咖啡味嘅，所以但係佢平得嚟都濃味嘅 ，OK 嘅。你嚟啊！識分咖啡。